就係因為一位網友嘅 comment， 所以我哋鬼節就嚟到香港4大鬼域之首。睇落我好似好開心咁，但係全件事唔應該係咁噶。整成一個巨型嘅香爐啊！呢一帶嘅附近咧都出現好多意外。事緣咧就係前排我喺 Instagram 分享咗一段短片啦，就係我去小夏威夷瀑布嘅，然後咧我就收到一個神秘人嘅 comment， 佢同我講溪流當瀑布，咁言下之意咧就係話點解小夏威夷瀑布都可以算係瀑布啦，然後咧佢仲推薦我去睇新娘潭，但係咧而家係農曆7月，正係鬼節，佢都幾考到我，因為咧我去過黃石間睇瀑布啦，去過唔同寨睇瀑布啦，但係新娘潭呢啲比較容易去嘅地方呢，我真係未去過，因為咧我之前一直咧都係揾一啲比較少人去嘅地方嘅，所以今次咧我哋就挑戰下鬼節嘅時候嚟新娘潭啊！上嚟新娘潭咧就要去咗大埔墟地鐵站先啦，然後就可以轉去20R 小巴嘅。咁不過咧佢就1個鐘一班啦，咁我哋就夾唔到時間，所以咧我哋最後就係搭咗的士啦。咁我哋搭綠色的士咧，最後係用咗大概130蚊嘅。而家咧我哋就喺停車場嘅位置落咗車啦，然後咧我哋首先咧就唔好入去新娘潭嗰度住，就咧睇咗呢一嚿石先。咁咧佢就係漁農自然護理署啦，特登為咗我哋咧採樣，然後擺喺度睇嘅板岩嚟嘅。喺呢度嘅一帶都會揾到啲紅色嘅岩石，有一層層嘅就係板岩啦。當地殼移動嘅時候，岩石會受到高溫同埋高壓嘅影響，而岩石中嘅礦物質就會重新排列成而家嘅樣貌啦。然後咧我哋就會進入新娘潭自然教育徑噶啦。就係呢一個燒烤場呢個牌，嚟到燒烤場啦。咁呢度咧其實都有一篇幾恐怖嘅新聞嘅，就係咧2009年咧有過百人嘅邪教團體啦，喺新娘潭呢度咧做一啲好詭異嘅儀式啊。咁佢哋咧就將呢一條教育徑咧佈置成為一個神壇啦，最後咧仲用呢度嘅燒烤場咧整成一個巨型嘅香爐啦，喺嗰啲燒烤爐入面咧插滿咗香啊。咁因為咧係凌晨嘅時分啦，其實原本咧都冇乜人發現到嘅，但係咧佢哋引起咗山火啊，所以咧就需要叫到消防員咧嚟撲熄啲火。咁呢件事咧就上咗新聞啦。喺香港嘅林區嗰度生火咧，有機會會觸犯法例㗎，所以大家咧都要小心處理你嘅火種，同埋咧如果引起山火嘅話咧，都有機會影響附近居民嘅安全㗎。我唔知係咪聽完嗰則新聞之後咧，感覺都有啲奇怪啦。就係點解呢度嘅燒烤爐咧係咁樣圍住一張張凳嘅？通常咧都係連埋一齊坐，即係好似一個長凳咁樣。同埋我哋發現到啲嘢，點解會有蠟喺度嘅？咁我哋就繼續沿住教育徑咁落去啦。大概行咗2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就已經到咗有水嘅地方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就上咗照鏡潭先。新娘潭咧就係壓軸啊！上照鏡潭咧，我哋就唔跟住個指示牌行啦，我哋就跟住呢個涌尾嘅方向行。跟住咧呢邊咧就會係向涌尾嘅方向啦，不過我哋就會轉向烏蛟騰嘅。其實我哋喺下面咧已經見到個通告咧，話2023年咧就發生咗山泥傾瀉啦，咁所以咧前面嘅路咧就阻塞咗。但我估唔到原來1年之後咧條路依然都係封咗啦，咁所以咧我哋要落翻去行翻第二邊嗰條路。而家就翻返嚟呢一個位，上去照鏡潭啦。好似通常咧嗰啲恐怖電影嘅開頭咧，都係原本計劃咗嗰條路行唔到，跟住被逼行第二條路就會出事。到咗啦，咁呢一度咧就係照鏡潭瀑布。咁出面咧可以見到有個石碑啦，佢就寫住照鏡潭啦。但係照鏡潭咧喺呢個瀑布嘅上面先係。咁我哋原本行嗰條路咧，應該就會可以喺照鏡潭旁邊經過啦。但係因為嗰條路封咗，咁所以就去唔到。咁去到呢度咧就已經係盡頭嚟㗎啦。照鏡潭瀑布咧比新娘潭瀑布咧係更加高㗎。咁其
其實咧喺地理學上面咧，呢一啲咧就叫做跌水潭啦。咁可以見到咧，瀑布嘅水咧係咁樣流落嚟啦，然後咧下面嘅水潭咧其實係比較深啲，然後先至會去翻河流嘅。咁呢個位咧形成嘅原因咧，其實有3個啦。一咧就係個水力作用啦，二咧就係一啲碎石啊雜物嘅一啲撞擊啦，同埋3咧啲水咧都溶解咗某一啲可溶性嘅物質，咁所以咧就令到佢磨蝕得越嚟越深啦。嚟到呢度咧要小心唔好犯法啊，因為咧某啲區域咧係屬於香港嘅集水區範圍嘅。咁呢啲水咧集完之後啦，就會流向水塘啦。咁如果咧你喺呢啲區域嗰度掂咗啲水咧，其實你就係犯法噶啦，因為咧佢哋係受咗郊野公園嘅條例啦，同埋水務嘅設施條例去保護嘅。咁樣咧，除咗係令食水免受污染啦，亦都係保護咗郊野公園入面嘅生態啦，同埋佢嘅生物多樣性嘅。睇完照鏡潭之後咧，我哋就落返嚟呢個分叉位，向住新娘潭嘅方向行啦。行咗一陣之後咧，我哋就見到一棵好大嘅樟樹啊！樟樹咧其實有好多作用㗎，咁佢通常咧會生得好濃密啦，所以咧就可以作為遮陰啦。同埋咧亦都有一啲以前嘅村民啦，佢哋會種樟樹喺個村後邊啦，就作為風水嘅用途嘅。所以之前咧我哋都去咗東涌睇有百年樹齡嘅樟樹啊，同埋咧樟樹都可以防蟲㗎。過咗大樟樹之後咧，就會出現個分叉路啦，咁兩邊路都可以行去嘅，咁就隨便揀一邊啦。喺呢度我哋睇錯咗地圖啊！雖然左邊條路陰森啲，但係要行嗰邊先啱。對比起頭先咧石級嘅呢一段咧，就比較曬啲啊！到咗新娘潭啦，點解好似有2支香插咗喺後面咁嘅？就算見到個牌咧，其實都仲未見到新娘潭瀑布。不過行下咧，見到條小路，試下轉入去睇下先。出咗嚟之後，唔知點解係去咗新娘潭瀑布嘅上面咯？點樣可以落到去㗎？嚟到呢度呢，我哋見到個壺穴啦，所以就講下。咁壺穴係咩嚟嘅呢？其實就係新娘潭咧河床都幾常見嘅一個現象嚟嘅。咁係因為咧某啲凹凸不平嘅位啦，咁可能啲水咧就形成咗一個漩渦，再加埋啲碎石啦，咁樣喺度磨啦，咁所以咧就磨蝕咗一個好得意嘅圓圓地嘅窿咁。咁咧喺瀑布嘅下方啦，或者喺一啲水流比較急嘅地方咧，就更加容易咁去形成呢一種壺穴嘅。新娘潭呢個名點嚟呢？我諗好多人都知道啦，就係有一個新娘咧出嫁嘅時候，因為轎夫失足，所以就跌咗落去，然後浸死咗。咁咧就有傳聞咧，自從佢浸死咗之後咧，呢一帶嘅附近咧都出現好多意外啦。而家咧我哋就啱啱過咗新娘潭橋啦，咁上返去咧應該可能沿住車路行多少少先嘅。郊玉徑嘅另一端啊，咁不過我哋都仲係未見到新娘潭，而家出返嚟都要繼續揾，因為我唔甘心，所以咧我又行返落嚟咧，我哋落車嗰位啦，跟住就俾我哋睇到少少新娘潭咯，睇唔到佢嘅全貌，因為啲樹都遮住咗，或者咧就係因為我嘅唔甘心啦，所以咧幫我哋發現到咧燒烤場後面有人開咗條路，好似可以行到落去，我哋可以試下。我覺得咧，我有啲輕視咗新娘潭咯。我以為跟住自然教育徑行就得啦，所以冇咩計劃。跟住估唔到係咁難揾㗎咯。我哋而家入咗條唔知點解係似係鋪咗嘅路，但係唔知點解燒烤場嗰度又咁難先揾到個入口。其實咧爬少少咧就可以去到新娘潭瀑布，不過咧都難嘅，所以咧大家都要小心，同埋咧都係嗰句啦，唔好污染啲水啊！嚟到新娘潭啦，咁咧我諗係因為夾埋佢嘅鬼故啦，再加埋咧呢度發生過好多宗致命嘅意外啦，咁所以咧佢先至會係4大鬼域之首啊！其實我覺得咧，呢啲遇溺嘅意外發生咧，唔係冇原因嘅。呢度嘅水流雖然急啦，但係因為頭先我哋都有講過啦，佢係一個跌水潭，咁所以咧都幾深下。
再加埋咧，其實人咧喺淡水嘅浮力咧係冇喺鹽水咁高嘅，咁所以咧就要喺入面游水咧都係幾難㗎。其實咧，就連漁農署咧都將呢度咧列為係香港高危嘅行山地點19個嘅其中之一個嚟㗎。同埋咧，我都記得睇過一則新聞咧，就係有人咧喺8號風球底下啦，都嚟呢度玩，咁但係就遇上山洪暴發啦，咁所以就好不幸咁樣遇溺過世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大家行山嘅時候咧都要小心啲啦，就留意個天氣。咁遇上大雨嘅日子咧，就要遠離呢啲河道啦。呢度另外一樣多嘅意外呢，就係交通意外啊！咁其實我都覺得唔關鬼事嘅，係因為咧呢度係山路啦，所以條路呢又窄又多彎啦。咁如果唔小心去駕駛嘅話呢，真係好容易出意外嘅。喺新娘潭嘅兩邊呢，我哋會見到好高嘅崖啦。咁其實呢，係因為以前呢嘅水量係真係好多啦，咁所以先會沖刷到一個咁深嘅河床咯。咁不過而家呢啲水冇咁犀利啦，咁所以呢唔同咗好多。今次呢段片呢就會喺度完㗎啦。咁我哋呢就會行翻原路啦，上翻新娘潭道咁樣搭車走㗎啦。我哋下段片再見啦，拜拜。